Hello， 大家好，我係 Alfred， 今日嚟到金鐘嘅 Conrad 拍佢哋嘅自助晚餐啊！咁我都係經第三方平台 book 啦，大概就係700鬆啲蚊。咁如果係佢哋官網正價嘅話咧，就應該係800幾蚊嘅。咁但係我知道早排咧，佢哋有做一啲快閃優惠啦，某啲平台咧就係做緊買一送一，咁最平咧就係400幾蚊，500都唔使咧就已經可以食到㗎啦。咁所以大家食自助餐之前咧，最緊要就係記得上網格價，咁啊要把握時機咧，先可以買到最平嘅優惠嘅。咁呢一間酒店呢，我哋係咁多年嚟呢，從來有碗話碗都係冇拍過嘅。我哋都拍咗好多年㗎啦嘛。喺香港嚟講呢，一般中上價嘅酒店自助餐呢，我哋都差唔多係拍勻晒㗎啦。唯獨係佢我哋未拍過。咁睇香港嘅觀眾就知道呢，通常原因都係得一個嘅啫。直至到即係早幾日前呢，我喺度即係碌下手機呢，就見到啲 app 咁啱碌咗佢出嚟，咁就諗好啦，咁多年都冇去過，就即管去一去啦。呢間餐廳樓底好高，兩邊落地玻璃，有日光嘅時候好開揚，擺台就見縫插針咁砌。呢個價位就稍嫌坐得逼啲，但有一樣嘢一定要讚，就係佢哋全部台都包晒假皮，擺碟擺杯落台就唔會哐哐聲。自助餐嚟講真係一絕，成個場靜好多。冷盤擺咗喺個牆嘅中間，今餐係晚市自助餐嚟㗎，但因為6點幾嘅時候仲有日光，所以就好光猛。轉頭食下就黑㗎啦。食物擺放唔會好密集，好處係唔會全部人堆埋一齊，攞嘢食就舒服好多，同埋賣相會企理啲。壞處當然就係食物款式相對少啲。食自助餐一定會食好多海鮮紅肉。如果本身有高尿酸，又或者屋企近親有尿酸問題，想預防一下嘅朋友，以下產品咧就可能啱你啦。呢隻草基速滅酸強效版有市面上獨有專利成分海之力 Marine Active， 有國際專利證書，係深海魚提煉嘅成分。當初研究發現呢種深海魚可以自行分解尿酸，所以將佢放入產品。人體嘅尿酸只有2至3成嚟自飲食中嘅嘌呤，7至8成都係自身就有，所以重點在於排得快。只要將飲食吸收嘅嘌呤排出，就可以避免尿酸問題。草基速滅酸有大學臨床實證，1小時降尿酸，7日尿酸去返健康水平。飯後1粒急救尿酸。佢唔係西藥，冇副作用，冇依賴性。草基速滅酸有限時優惠，原價359一盒，而家只需要248。萬寧門市同網店都有呢個優惠。如果大家錯過優惠期都唔緊要，仲有10蚊 coupon， 大家可以 cap 低佢去門市買。凍海鮮呢，今日係有麵包蟹啦，有青口，有蜆，有熟蝦同埋有波龍。咁如果以呢個價位嚟講呢，佢哋就冇咗經常都會見到嘅蟹腳。不過呢，麵包蟹就唔係間間酒店有，咁所以既然佢哋今日有麵包蟹，咁然後冇咗嗰個蟹腳呢，就算係打返個和啦。幾款凍海鮮平均都合格，但呢個價位就可以再做好少少，特別係隻凍波龍啊！呢個自助餐咧就包咗每人有2隻機煮鮑魚，咁呢個就唔係任食嘅，坐低咗之後咧就會有 staff 上一碟俾你。咁我呢度有4隻就係我牙 kit 2個人嘅。佢呢度嗰個機煮鮑魚咧，同坊間絕大部分嘅機煮鮑魚嘅味道咧係有少少唔同嘅，因為咧機煮鮑魚其實最主打就係佢有啲味淋同埋有啲醬油嗰個味，然後係要將佢做咗入去嗰個鮑魚裡面噶嘛，即係佢用嗰個味淋醬油去浸嗰個鮑魚嗰個時間咧就唔係好長嘅，所以佢唔會好入味。刺身方面咧就用咗一個近年開始比較少見嘅做法，就係咧將全部刺身已經係切好咗一片片，然後就擺咗喺出面任人夾嘅。
款式方面咧就唔係咁多啊嚇，今日嚟講咧就只有三文魚、吞拿魚、欺凌魚同埋呢個咧應該係鯛魚。點解話應該呢？因為佢哋今日呢度咧就係擺咗一大盤刺身出嚟，咁就冇再有牌寫住邊樣打邊樣咁樣嘅，咁睇落去係似鯛魚。佢哋咧喺壽司嗰度咧係有帆立貝嘅，咁我想講講咧，如果去到佢哋呢一個咁樣嘅價位咧，其實都幾多酒店做刺身嘅時候咧，就已經會有帆立貝係任食噶啦。咁但係佢哋今日呢度個做法咧，就係下低搭多嚿飯俾你，咁然後嗰個帆立貝咧都已經係切到非常非常之薄噶啦。呢啲咁薄咧已經係一開至少3刺身嘅平均水準咧，比起我上一條片拍咗尖沙咀一間170幾蚊，我覺得係仲差啲啲咁多嘅，嗰間會好少少嘅。啱啱再攞多咗少少冷盤，咁就有西班牙凍湯，同埋咧佢嗰個三文魚咧，仲有一款咧係紅菜頭葉三文魚。咁通常咧，如果一啲酒店自助餐，佢嗰個目標顧客非常之咁 target 係本地客嘅話咧，就未必會有呢啲咁樣樣嘅菜式喺度嘅。因為而家有啲酒店嘅自助餐咧，你發覺係好港式嘅，即係就算係一啲西式嘅食物咧，佢都做到好港式，你會以為自己係食緊豉油西餐咁樣樣。咁今日呢度咧睇佢啲食物嘅款式咧，就唔係走呢一個路線嘅，就比較國際化翻少少。熱葷擺咗喺靠牆一張 L 型長台，近住餐廳入口嗰邊就係一啲西式菜式，行到入裡面就係中菜，分類清晰。食物擺盤都幾精美，燈光設計唔錯。熱葷款式明顯比冷盤多，部分菜式例如意大利釀豬手、紅酒燉牛面頰、油雞叉燒等等都係交足功課。當晚 refill 速度正常，一啲成本貴嘅食材，例如煎鵝肝都係 keep 住有出嘅。咖啡園本身場地唔算好大，所以佢哋好善用空間。餐廳外面其實係泳池，所以戶外都有啲位，仲有一個 BBQ 嘅位置，有師傅 keep 住喺度燒嘢食，有澳洲和牛、燒雞、羊架等等近10款食物，睇起嚟好似好好玩，但食物水平就唔及裡面其他熱葷啦。啱啱喺出面攞咗塊燒牛肉未食呢，有一樣嘢想讚一讚佢，就係佢哋喺燒牛肉前面擺嗰啲汁醬嗰個位呢，即係佢有啲 gravy 啦，有啲黑椒汁啦，有啲香草汁咁樣樣啦，有幾款嘅。佢嗰啲汁醬呢係全部有一個蒸架 keep 住幫佢保溫嘅。咁呢一個措施呢，即係我食咁多自助餐呢，都係甚少有酒店會見到。好多時候咧就係嚿燒牛肉本身上面嗰盞燈咧撐住佢咧，已經唔係好夠熱㗎啦，所以嗰嚿牛肉咧就會凍凍地啦。然後嗰啲汁咧又係擺翻喺前面，又係揾盞燈係咁已曬住，甚至乎冇燈。咁然後嗰個汁咧係已經係擺到咧係有少少涼咗，再將啲汁擺落嗰個牛肉上面咧就係凍上加凍。咁好多時候就會出現一個咁嘅情況。咁但係今日咧，竟然嗰個 gravy 咧係會揾個蒸架係熱住佢，呢一個係令我印象好深刻。即係原來如果有啲餐廳或者有啲酒店係想做得好啲呢，其實呢一部分呢都係有辦法可以做好啲嘅。今日呢度嗰個燒牛肉呢，佢就冇太過喺呢個位大做文章或者落重本錢啦。咁如果我冇記錯的話呢，應該係一個澳洲嘅谷字牛嚟嘅。實際食落呢，佢都係稍為乾柴咗一啲嘅。呢度除咗有嗰個機煮鮑魚係每台自動波會上俾你，每人有2隻之外呢，另外台頭仲會有張飛仔，又有張卡咁樣啦。咁就可以喺出面呢攞一份呢一個呢新鮮嘅波龍。咁呢個波龍呢，佢就係用一個白酒湯去煮嘅。咁頭段嘅話呢，師傅都會 keep 住煮，咁然後出面都會有得攞噶啦。咁如果係後半段嘅話呢，即係如果你仲未攞呢，咁佢就已經擺晒啲新鮮嘅波龍喺度啦。咁你要嘅時候呢，師傅就即刻幫你淥，咁然後就可能稍等幾分鐘就可以攞噶啦。佢會有一個泰汁啦，有一個辣椒豉油啦，仲有個牛油，咁啊可以自己加翻落去嘅。我用叉篤落去我個感覺呢，就同我頭先呢篤落去嗰個凍波龍嗰個質地呢，就完全唔同啊！你係 feel 到呢一嚿呢係好有彈性嘅。咁喺自助餐嚟講呢，都係會好掛住以前有某幾間酒店呢係會做新鮮波龍，然後都係咁樣即刻整熟俾你食。
然後係任食嘅，即係唔係咁樣配給半邊啊，係任食。咁當年嗰幾間酒店就好好玩啦。今日呢度嘅甜品咧，好多個賣相都好靚啊！我都俾佢吸引咗，攞咗好多啊！試咗呢一個焦糖燉蛋先，好有蛋香啊，質地都好綿滑。佢個 tiramisu 咧浸咗嗰個咖啡酒喺個底度咧，浸得好香。底嗰陣椰香奶凍咧，質地做得好滑，完全唔會太過膠嘅。另外上面咧再配搭咗個芒果嘅凍層，另外再放咗啲白朱古力碎喺上面嘅。佢呢一個個質地咧做得非常之好。試下呢個法式千層酥啦。哇！佢呢一個個吉士層咧做得好厚啊，但係佢嗰個酥皮咧略為咧會軟咗少少啦已經。試下呢一個咧培茶慕斯蛋糕。吉落去個質地咧係好柔軟嘅，佢個焙茶味係真係好香，同埋佢嗰個慕斯層咧做得好綿滑，另外個蛋糕層咧都係好軟綿嘅，所以成個口感係好好。最特別嘅就係咧嚟呢一度會見到一個咧從來都唔會喺酒店自助餐裡面見到有嘅甜品啊，就係 Cannoli 可麗露啊！咁咧，所以我即刻就要攞一個試一試啦。哇係不得了啊！呢個真係要影一影俾大家睇睇先。嗰個質地已經係完全唔似㗎啦。正常呢樣嘢呢，就係外面做咗一個焦糖嘅脆嘅層啦，係硬硬地脆脆地，裡面質地呢就係好軟糯嘅。佢今日呢一個呢，成個質地已經係咧好軟腍啊！你見到我喺度咁樣撳佢呢，已經見到個質地啊！同大家報告一下啦，我哋今日呢係6點半正式開始㗎嘛，咁我就提早咗幾個字嚟嘅。咁我大概搭2搭3度呢，就喺門口望下啦，就見到有第二啲食客呢，就喺門口登記，咁然後呢，職員就已經放咗佢哋入嚟坐住先。咁所以我都係提前咗走入嚟坐嘅。咁所以嗰啲環境 shot 呢，大家就見到個場係好吉嘅。其實呢，佢哋今晚呢應該都係將近90成滿㗎。咁最近嘅自助餐嘅價錢呢，其實普遍嚟講應該係有稍稍回落。咁如果以今日嚟計，我700鬆啲蚊食呢一度嗰個自助餐呢，我自己就覺得係稍貴嘅。我覺得呢度嗰個冷盤呢，係明顯比起佢呢度嗰個收費應該要有嘅水平呢，係低咗一橛嘅。熱分嘅話呢，同佢個價錢嚟比嘅話呢，就勉強合格。佢呢度嘅甜品水平呢，喺全香港嘅酒店自助餐嚟講呢，都應該係屬於即係前幾名㗎啦。如果佢可以平少少，即係可能600鬆啲蚊，600出頭呢，咁對我嚟講呢，就覺得個價錢係合理啲。呢度都試過早排呢係做到買1送1，咁計翻呢，就可能係400幾蚊一個人。咁如果400幾蚊一個係食翻今晚同樣質素嘅嘢呢，咁我就覺得好大玩啦。我哋係由2018年開始就拍有碗話碗㗎嘛，咁多年都唔拍。擺到而家先拍，就因為咧每一次當我諗起呢一間酒店想拍嘅時候咧，我就會知道咧佢嗰排咧就有揾人即係做剪稿嘅，咁所以咧就等到天荒地老，等到今日先嚟拍嘅。好啦，今日講到呢度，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